2026年2月10號，咁天 Q 設計嚟到長沙灣愉悅客戶嘅屋企，幫安裝一個露台嘅防貓防蚊門啦。咁而家安裝完成啦，睇一個效果係啦。咁係高清嘅，咁亦都防止到貓貓同埋蚊蟲飛入嚟啦。咁而家安裝完成啦，係啦，不鏽鋼網316不鏽鋼硬身網。咁呢度有個鎖嘅。呢個鎖剔咗上去就鎖咗，咁就開唔到啦。咁就防止到貓貓出咗去到啲危險位啦。咁個鎖咧向翻下拍咧就可以開到嘅，係啦。咁咧開閂趟門咧都唔係唔阻嘅，係啦。開閂趟門亦都係暢順開閂到嘅。咁開咗趟門之後要用蚊網、貓網，咁就放翻過去咯，可以鎖咗佢咯，係啦，咁就鎖咗。睇一睇室外嘅效果。咁室外嘅效果咧就燙咗過嚟，係啦，亦都係暢順嘅開閂，係啦，可以燙翻過嚟啦。開閂係暢順嘅。